各位聽眾你哋好，又到我哋自嘲女人心嘅時間啦喎。咁我哋仍然有蘇柔美啦，同埋蔡黃玉珍師母喺當中嘅。係啦，咁啊，我哋今日咧又要同大家咧係即係傾下啲女人嘅問題啦。係，咁你知啦，女人一走埋咧，好多人咧都會講咧靚呢個問題嘅。嗯，咁咧就又講個古仔俾你聽啦。好啊。咁咧就曾經有一個太太咧，咁啊成日咧就煩住個老公，成日就問個老公：老公我靚唔靚啫？咁結果咧，即係呢個老公咧，其實就好唔想答佢呢個問題，因為答咗好多次啦嘛，係嘛？咁總之咧，成日都要問佢我靚唔靚？咁終於咧，呢個老公有一次咧，佢就話係靚。咁佢話你咁樣講咧，即係好似好敷衍喎。咁呢個老公咧就話：哦，你靚吓嗱。咁咧有一句嘅成語咧，中國人就話吓，人咧如果一個人咧靚，即係或者係好 perfect 嘅話咧，就話係十全十美。佢話嗱，老婆，老實講，你喺我心目中咧，你已經係十全八美噶啦。吓，我未攞滿分嘅，爭2分。咁呢一個嘅老婆心裏邊其實都好開心嘅，係，因為咧爭2分啫。係啦，喺佢個老公心目中，哦，原來我爭咗2樣啫，我已經有8樣啦。本來咧就好開心嘅，後來諗下，等我咧再繼續問，到底我爭邊2樣先？咁啊，即係睇下我可唔可以即係改變啦？又或者老公，你有冇睇錯咧？可能我呢2樣嘢都好好嘅咧。係。咁結果佢就要繼續咧嚟到去煩佢個老公。唔得，你一定要話俾我聽，我到底爭咗邊2味？咁呢一個老公咧就本來真係好唔想答佢。但係個老婆咧嚴刑逼供之下咧冇辦法啦，係邊2樣咧？我講埋俾你聽啦。嗱，你爭嗰2味咧，一樣就係外在美，第二咧就係內在美。吓，哎呀，咁我老婆聽完一定好失望咯。係咯，其實咧外在美加內在美咧就係佢哋整個人啦吓。咁所以咧嗱，講翻啦，即係呢個笑話啦。但係咧，即係講翻女性咧，好通常咧真係俾人哋一睇咧就係真係外在美啊。但係咧今時今日嘅女性咧，真係唔係淨外表啊，裏邊咧都要美嘅。所以話咩出得廳堂入得廚房係咪啊？咁即係內外兼備啊。咁啊又講翻，不如我哋由外在美開始講啦，好唔好啊？即係外表咧，咁啊嗱，我覺得係要平衡嘅，都要平衡嘅。即係話我哋有內涵之餘咧，其實外表咧，我哋都要真係着重少少嘅。嗱，我又講一個情況你聽，你知唔知咧？女人咧最罩忌咧，啲人咧同佢講提3個字嘅。哦，我即刻諗起。第一，你千祈唔好同一個女人講咧好老呢個字，同埋所以你千祈唔好問佢 How old are you？ 你千祈唔好問女士 How old are you？ 係啦，咁啊第二咧就係我哋千祈唔好同一個女人講咧提呢個字就係好醜呢個字。哦，咁啊梗係啦，咁直接。係啦。第3樣咧？第3咧，千祈咧又冇同一個女人講咧好肥呢個字，因為咧原來老啦、肥啦、醜啦，都係咧女人唔想聽到嘅字。嗱，咁你發唔發覺呢3樣嘢咧，同佢嗰個外表咧、外在美咧，都係咧有連帶關係嘅。係，因為一個人覺得肥咧，哇，原來就唔靚嘅。又或者老咧，哇，一望下塊鏡，鼻內又多條皺紋咧，咁有可能諗下，我點樣能夠可以咧係即係冇咗條皺紋咯？咁啊醜啊更加直接啦。係啊。咁所以點解咧？頭先我哋講開之餘咧，就話哇，你入到去百貨公司咧，一入去第一個部門係乜嘢啊？一定係嘅，就係化妝品公司嚟㗎。咁而且咧，嗰啲咧仲係好貴嘅攤位嚟噶嘛。係啊，仲有咧，你諗下，我記得我翻香港嘅時候咧，我都會第一時間去嗰個 S 字頭嗰間嘅化妝品店咧，因為咧佢嘅種類係好多，但係你真係估唔到啊！嗰個化妝品店咧，真係塞滿係男男女女嘅人士啊！所以所講翻就係話，原來咧一般人嚟講，對於外在美咧都好追求嘅，好着重係。咁因為咧即係
人嘅外表咧係俾人一個第一嘅印象啦。咁所以咧好多人咧佢哋都係好着重。不過我又好覺得咧，即係正如頭先你提到咧，即係平衡係好緊要嘅。如果係過分嘅，淨係咧去追求外在美咧，即使咧你俾幾多錢落去咧，搭響塊面嗰度咧，其實咧即係一個人嘅美咧，就唔係話一個人嘅外表嘅，而係咧即係從內而咧流露出嚟嘅。即係由內去到外嘅。咁所以講翻一個題外話咧，就係而家香港嘅時候咪好興嗰啲靚模係咪啊？咁咧就咩書展咧，又話俾啲人點樣杯葛啊定乜嘢？咁其實咧，即係好多我好多朋友咧都有個意見就係話，其實真係好感覺得到嘅，就係話呢啲嘅女仔。靚係靚啦，真係靚係靚啦。但係如果佢真係冇咗個內涵嘅時候，佢就算點靚，佢講一句說話或者佢嘅外表淨係得個外表嘅時候咧，好似都真係一個好大嘅欠缺啦。咁呢啲最多可以愛嚟擺，好似個花樽。係得個擺字嘅啫，但係咧呢啲係即係冇內涵啦，又或者咧就係咧佢哋一舉手一投足咧，你都唔會欣賞即係唔係極品嚟嘅。嗱，我講翻頭先你話咧，女士咧講嗰3個字真係好驚嘅，話老啦、肥啦、醜啦咁。第3樣嘢醜咧，亦都有人咁講先冇，就話而家咧真係冇醜嘅女人噶啦。只係有懶嘅女人，咁我係好 agree 嘅，我好 agree 嘅，因為而家咧，即係尤其是真係化妝品呢種嘅，即係識化妝嗰種嘅趨勢啊，唔會係即係就算你個樣好平庸，或者係唔係咁漂亮嚟講啦你都可以咧執翻正少少嘅，即係經過修飾之後咧，係可以改善到嘅，咁所以咧。點解會講話冇醜嘅女人，只不過有一個懶嘅女人？即係如果你係用多少少時間去稍微落啲功夫嘅話咧，其實每個人咧出嚟咧都係會係幾大方嘅一個女人咯，我會覺得。咁我都好贊成呢一樣嘅。咁咧就儀容咧係代表一個人咧到底佢尊唔尊重嗰個場合啦，又或者佢尊唔尊重自己啦。因為咧即係大家好明白啊。大家如果你瞓醒一覺咧，有冇邊一個咧就係瞓醒一覺頭髮蓬鬆，又唔洗面又唔刷牙咧，咁你就走去翻工噶？唔係啊，我即刻諗翻起咧，大家如果喺香港嘅屋邨咧，咪有好多女士着住件睡衣，捲住個頭落嚟買份報紙嘅。呢啲係以前，係。我諗而家咧，即係咧有啲文化，有啲修養嘅咧，佢哋都會換翻件衫。其實我哋住喺加拿大咧，你知唔知道？即係如果你着住件睡衣咧，你只可以喺你嘅後院嗰度出入，你唔可以出街，你係唔可以出去前院嗰度。如果唔係嘅話咧，又係咧，即係好冇修養咯。咁尤其是咧女士咧，我就會覺得我哋唔係話特登要着重得好外表嗰種嘅美麗，而係話一個好proper， 即係話一個係比較適宜嘅場合，着啲乜嘢嘅衫都好緊要嘅。即係譬如話有一啲嘅比較隆重啲嘅宴會啊，或者係去飲嘅時候咧，咁如果你係仍然都冇乜打扮嘅時候咧，好似就對主人家唔係咁尊重咁咯，係咪啊？咁所以有時我哋外表咧都係幾緊要下㗎。咁所以咧，即係咧我覺得一個女士咧，我哋係唔需要咧係過分嘅去修飾，咁樣嘅話咧就有少少可能係俗氣啦，或者係俗套啦。但係咧就係合宜嘅一啲嘅修飾，正如我話咧，就係冇人咧一早起身咧頭又唔梳，面又唔洗咁就牙又唔刷，又走去翻工嘅，即係總係會梳下個頭，洗下塊面。咁咧喺加拿大咁嘅天氣咧，你為咗防止咧你個面咧爆拆啊，防止你個面咧即係咧呢一個叫做啲即係嗰啲嘢即係乾燥啊，咁即係一啲嘅合宜嘅即係護膚嘅一啲嘅所謂嘅 cream 我覺得呢啲都係好正常，係好需要。仲有我又會覺得真係嘅，而家尤其是好興嗰隻，唔知你哋有冇聽過隻叫 BB cream 咧？咁嗰隻係好薄嘅一個粉底嚟嘅。咁其實咧有時
人咧，或者起身，或者係到咗有啲嘅年紀嘅時候咧，啲顏色咧，皮膚顏色唔係咁均勻嘅。咁但係如果你搽咗啲咁薄嘅咧，又唔係覺你係化妝，但係你個人咧睇上去咧，咦好精神喎。咁即係有精神飽滿嘅時候咧，人哋同你傾偈咧就會比較即係舒服啦咁樣。嗱，所以各位聽眾朋友，如果大家要想好似阿蘇柔美小姐咁靚嘅話咧，就記得要買翻支 BB cream。咁我哋講完呢一個係未講完，未講完係係就嗱，因為咧就係除咗我哋嘅樣貌之外咧，係咁咧就有一個咧係好簡單咧，你令到你嘅儀容咧係即係好清新，俾人係好舒服咧，就係咧係好平嘅啫，我哋就可以令到自己好靚噶啦。係點樣平法啊？就要日日洗頭。哦，即係你又或者咧，我哋咧要即係特別要注重咧，即係有時我哋唔係好理會到咧，就係原來把頭髮咧嚇，咁我哋咧就係有時冇話係經常去洗下嘅話咧，咁咧就哇原來咧瞓完一覺之後咧，如果你有機會你可以你早少少起身洗完個頭先咧先好出街嚇，咁啊梗係要吹翻乾佢啦。如果唔係嘅話，呢度嘅天氣凍好易冷親，係咪？因為其實頭髮咧真係阿師母你一個好大嘅提醒，頭髮咧原來對於人個外貌咧係幾緊要下㗎。有啲姊妹咧我就覺得啊，點解啲頭髮好蓬鬆，哇點知一剪咗一個哇好 sharp 嘅頭髮嘅時候，哇成個人又後生咗，又精神咗，又活潑咗。原來頭髮影響一個人嘅外表好緊要㗎。嗱，除咗頭髮之外咧，嗱我諗咧，我哋每個人咧，久唔久我哋都會去理髮嘅，係咪？剪頭髮會識得去剪頭髮。不過咧，有啲人咧唔知道咧，我哋身體咧喺面部咧都有一個位置都要去修剪下㗎喎。哦，就係人嘅眉毛啊。嗱，我哋中國人有一句話咧，叫眉清目秀啊，即係話咧，一見到呢一個人咧，第一個會留意嘅係乜嘢咧？啊，唔係個鼻，又唔係個嘴，又唔係耳仔，原來第一眼咧就係會望到佢堂眉同埋佢嘅眼睛。而咧，雖然我哋好多時候會注意呢個人咧靚唔靚咧，就睇下佢隻眼大唔大啊，係咪雙眼皮？但係咧有一樣嘢同隻眼係好配搭嘅，就係個眉毛。好多人咧唔了解，原來咧眉毛係需要修剪嘅。咁啊，所以咧，如果咧係咧，即係識得去處理下、修剪下個眉毛咧，咁咧就係你望出嚟咧，可能咧你做咗啲嘢，但係人哋又唔知你做咗啲乜嘢，但係又真係靚咗咁多喎。冇錯，所以咧即係眉清目秀咧，處理一下、留意下眉毛咧，咁咧就係咧，哇！突然間一出嚟咧。一個好嶄新嘅一個嘅面目嘅，咁所以咧，我講翻少少就係話咧，如果男士不修邊幅咧，仲有好多人咧都覺得，唉，男人係咁噶啦，不修邊幅。但係如果係身為女性而俾人哋 comment 去評價就話佢係不修邊幅嘅話咧，呢個女士咧就真係要好好地檢討一下。咁啊，正如咧我哋講就話咧，世界上就冇醜嘅女人。只係有男嘅女人，係咁，所以希望我哋咧聰明嘅女士們咧吓，我哋都要咧係識得要即係處理下我哋一啲嘅外表嘅吓，咁啊唔需要過分，我哋咧只要做一個合宜嘅處理嘅話咧，基本上你俾人咧睇到咧，你係好舒服嘅，係咧好乾淨嘅，係咁就好足夠噶咯喎，係啦，咁嗱呢個咧就係我哋響上半部分咧講到一個女性嘅外在美啦，咁一陣轉頭翻嚟咧。我哋講下內在美啦。好啊。係啦，我哋翻嚟咧，繼續呢個自嘲女人心嘅。咁仍然有我蘇柔美啦，同埋蔡黃玉珍師母嘅。師母啊，我哋喺上一節咧就講到咧，女性嘅外在美，好多外在美嘅嘢要注意嘅吓，包括我哋頭髮啦、眉毛啊，冇錯啦，或者係 BB cream 啊，各方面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講到咧。點樣去有內在美咧？點樣培養自己有內在美咧？好啊，咁我又講個古仔俾你聽。好啊，我諗呢個古仔咧，大家咧都耳熟能詳噶啦。咁咧就係咧白雪公主嘅故事啊。咁咧嗱，呢一個咧其實就係個德國嘅格林童話嚟嘅。咁咧就係記載到咧，就係記唔記得有一個好可怕嘅皇后？咁咧呢個皇后咧，原來係白雪公主嘅繼母嚟嘅。係啊，咁佢每日都會照嗰個鏡啊嘛。係啦，佢每日都會同嗰個鏡講咩咧？佢話魔鏡，佢話咧我係咪全世界最靚嘅女人？點知咧呢個魔鏡有一日同佢講，
佢話唔係係喎，啦，以前就答係，咁啊直至阿白雪公主咧長到話16歲亭亭玉立嘅時候咧，有一日同佢講話唔係你啦，哇！佢晴天霹靂啦，啊！咁係邊個咧？咁當個魔鏡話俾佢聽，原來白雪公主咧係咧世界上最靚嘅女仔。哇！呢一個嘅惡毒嘅皇后就要從此諗咧，就係咧，我點樣能夠可以咧係害死佢？係啊，因為咧白雪公主如果死咗嘅話，咁咪就輪翻就係佢最靚啦。咁嗱，呢一個故事咧，大家就好明白，一個嘅白雪公主係一個細路女啫嘛。其實咧呢個童話故事背後咧，就係要俾我哋了解到咧，就係咧，即係一個嘅真正嘅美咧，係一種嘅即係純潔啦，係一種咧就係冇嗰種嘅即係罪惡冇嗰種嘅罪惡。咁咧就即使咧呢一個嘅皇后咧，佢個外表咧佢係好靚嘅，但係咧因為佢個內心太兇惡啊，咁所以咧就扣晒分。其實咧我都覺得我曾經接觸過一個女士啊，咁佢係一個好有修養嘅人，佢雖然年紀咧已經好大噶啦，咁係60幾歲。但係真係噶，我會覺得佢好靚噶，呢種靚咧係由佢裏邊發出嚟噶，即係喺佢嘅談吐啊，佢待人接物啊，或者係佢嗰個即係可以講話修養咧，咁我就會覺得呢種嘅味道，呢種嘅氣質咧係可能有好多後生女咧都不及呢位嘅可以講話婆婆咁美麗啊，我覺得話嗱，我真係好贊成咧你呢種嘅睇法，因為咧其實一個人嘅真正嘅靚唔靚咧，好坦白講啊，每一個人咧都敵不過歲月嘅摧殘嘅，係咪？即係話每一個人咧一定會面對咧人生咧，雖然我哋唔想聽個老呢個字，但係唔好講啊。但係咧，始終我哋都會面對呢一日嘅，係。咁但係咧，一個人靚唔靚咧？真係咧，唔係從佢個外表咁簡單，而係咧從佢嘅內心咧流露出嚟。所以咧，有啲人佢內心係好良善嘅，內心係好有愛心嘅，內心咧就係咧好細心關懷，又好善解人意，又或者我哋咧即係治潮女人心咧吓，大家咧聽翻頭嗰幾集係啦，講咗好多啦，係啦。即係話，當一個人有內涵嘅時候咧，原來呢一個人去流露出嚟咧，去流露散發嗰種嘅即係清香啊，同埋嗰種嘅美麗咧，即使咧即係個外貌佢已經係敵不過歲月嘅摧殘，但係咧你真係咧仍然發覺呢個人咧佢係好靚。點解咧？因為咧佢係人見人愛，佢係會咧係好受人歡迎，又或者咧就係啲人咧係好中意接觸佢，因為咧接觸佢嘅時候咧，即係俾佢嚟到感染到咧，佢嘅生命都可能係得到祝福啊，又或者佢嘅生命都得到改變啊。同埋咧呢個內在美咧，我覺得佢持久性咧係會好長嘅。嗱，有時咧我哋頭先上一節咧就講外在美啦，有啲嘢咧即係正如我哋嘅年歲啦，或者有啲嘅美貌啊、美麗咧，係真係會係個時間好短下嘅。咁但係如果你內在美咧，你擁有咗呢種內在美嘅時候咧，你就唔會驚，哇！歲月過咗幾多年冇咗啊呢樣嘢。但係咧，內在美又唔會係即刻有噶咯喎，話唔該，我加啲內在美啊咁樣。係啊，你真係講得好啱。係啊，因為咧內在美咧，即係點解啲人咧就係好少強調話去追求，只係咧就係嗰啲嘅廣告咧就係教你咧你要搽啲乜嘢，咁你就可以後生幾多年吓。而家好興講啊，一搽乜嘢就後生10年噶嘛。係啊係，同埋又食啲乜嘢後生有幾多年啊咁樣。咁但係咧就係呢啲全部係外在嘅嘢咧，原來你付出少少嘅時間咧，你就會收到一個好大嘅果效。所以好多人咧，佢哋都係即係最好不勞而獲添啦，係咪？如果咧需要付出少少嘅話咧吓，又或者即使付幾多都好啦，只要咧佢睇到即刻有果效咧，好多人都係好願意去做嘅。但係咧內在美咧，哇，原來咧冇10年8年嘅內功咧吓，即係冇呢咁樣嘅修煉咧，我哋咧都係睇唔到果效。用時間咯，所以咧你要用時間咧去栽培你自己嘅內在美。咁我哋其實之前幾集咧都講過，我覺得咧最大嘅得着係其實睇書啊。
睇書真係好好嘅一種嘅嗜好嚟嘅，同埋增強自己無論係知識啦，有時咧都增強咗自己嘅智慧嘅。直情係啦，其實知識同埋智慧咧即係可以係即係相輔相成嘅，係互相有影響。一個人咧，如果佢越多知識嘅話咧，佢亦都會啟發佢嘅智慧；又或者咧，一個人佢個智慧高咧，佢亦都會啟發佢嘅知識，所以係互相有影響。係咁譬如好似咧選講者啦，有一句嘅 slogan 係點樣啊？智慧與美貌並重啊！智慧與美貌並重，所以咧即係咧美貌就係講到佢個外在，但係其實咧即係一個女性咧所謂嘅靚咧內在美，即係佢嗰種發自內心嘅智慧啊，或者係內涵啊，呢種嘅智慧係即係唔可以忽略嘅。係啊，咁啊，師母頭先你所講到啦，我想講翻咧就係知識同埋智慧，有啲人可能都有少少 mix up 嘅。咁我覺得咧就即係我哋講多少少啦，知識咧就係話你喺一啲嘅書本上邊得到嘅知識啦吓，咁呢樣嘢咧係可以你不停去讀書，你不停去攞嗰樣嘅知識，你就可以得到噶啦。咁但係智慧又點樣得到咧吓？好啊，我又講個古仔俾你聽。好啊，咁呢個咧就係咧同啲猶太人嘅生活文化有關嘅吓。咁咧就曾經有一個媽媽咧，咁佢咧就係問個仔啊，佢話咧如果咧你間屋火燭嘅話咧你會帶走啲乜嘢咧？咁咧你知道啦，好多人咧都會話我會帶走咧啲錢，我會帶走我啲最重要嘅紀念品，又或者咧係好有價值啲嘢。但係你知唔知道咧，猶太人嘅媽媽會點樣教啲細路仔咧？佢話咧最緊要嘅關頭，你記得要帶走智慧。哇！你話智慧點帶啊？係啦，點樣啊？咩係智慧啊？所謂嘅智慧咧，意思即係話咧，佢講呢個故事咧，係好想強調俾啲細路哥聽咧，就係咧，人間一切咧都唔及得上智慧咁重要。咁所以咧，一個人咧，佢亦都必須要咧係做一個有智慧嘅人啦。咁嗱，智慧點嚟嘅咧？嗱，智慧咧係。當然同你嗰個嘅所謂嘅 genetic 啦，你個遺傳咧有冇呢個因子？咁猶太人咧都有呢一種智慧嘅因子嘅吓。咁因為咧即係世界普遍都公認咧，佢哋係一班係即係最優秀嘅民族，又或者咧就係指到佢哋係一班即係好有智慧嘅民族啦。咁除咗你話智慧係 genetic 呢啲咁樣嘅所謂遺傳，咁咧就呢個嘅智慧咧，亦都係需要咧自己好好嘅去追求嘅。咁正如頭先有提到咧，知識同埋智慧咧，亦都係有互相牽連嘅關係嘅。咁多睇一本書咧，亦都係能夠可以幫助我哋咧，係提高我哋嘅智慧嘅。咁當然咧，就係要介紹你咧一本咧世界咧係最出名嘅智慧之書啦。呢本書我諗大家都會聽過，就係聖經啦。係啊，咁雖然咧大家可能咧一諗起聖經，就會覺得咧就係哇白紙黑字咁大本，仲冇公仔嘅，點睇啊？又好似裏邊又冇四色印刷嘅。咁所以咧有一個印象就覺得，哎呀，哇睇聖經咧好似好悶喎。但係咧真係咧，我認識好多人。佢哋能夠可以從一個係好平凡嘅人，能夠可以成為一個咧係好突出、係好有智慧、好超越嘅人咧，哇！我真係發覺好多咧，原來佢哋都係睇聖經。係啊，咁但係師母啊，即係咁大本聖經，如果有啲朋友嚟講，哇！咁大本聖經，我就係想睇下我點樣可以多啲嘅智慧，我應該從邊 part 開始睇啊？你又講得好好啊吓！嗱，即係成本聖經咁多咧吓，由開始一睇嘅話，可能我哋今晚已經瞓咗覺啦，係啊，都冇興趣睇落去。係。但係嗱，如果各位聽眾朋友，你想咧係真係做一個咧係聰明有智慧，特別我哋嗰啲聽眾如果係女人嘅話咧，咁我哋就係呢一班嘅智慧嘅女人咧，點樣可以提升智慧？嗱，原來喺聖經嘅裏邊咧有一卷書咧叫箴言啊。箴言嘅意思咧就係話咧係智慧嘅言語啊，智慧嘅說話。咁咧就係咧響以色列嘅時期咧，曾經咧就係古代咧有一個皇帝咧叫所羅門王啊。咁呢個所羅門王咧係一個好聰明嘅人。咁咧就曾經咧就係咧響一次嘅
即係瓜葛嘅裏邊，係你知咧以前咧即係人口唔係好多㗎啫嘛，未有咩呢終審法院咧吓，有啲乜嘢控訴嘅話咧，最終就去到皇帝嗰度嘅。係咁當時咧就有兩個女人，咁呢兩個女人咧，大家都生咗個 BB 啊，咁點知咧，其中有一個女人咧瞓覺咧，砸死咗自己個 BB 喎。咁終於咧，佢醒咗之後，發覺我個 BB 死咗，但係佢見到咧，佢隔籬嗰個女人咧生咗個 BB 咧，個 BB 咧就係咧，即係正常啦，係咪？係咁所以咧就即刻咧，即係趁嗰個女人未醒咧，就換咗個 BB 啊。咁咁到嗰個女人一醒咗嗰時候，就發覺咧，佢個 BB 死咗嘅，點解？但係望下望下，呢個 BB 唔係我嘅，原來我個 BB 咧就喺隔籬嗰個換咗隔籬。咁終於咧，兩個女人咧，咁啊，即係爭訟啦。咁結果咧，案件咧，最終咧就去到咧當時嘅所羅門皇帝嗰度啦。咁終於咧，呢個所羅門皇帝咧吓，咁咧就兩個女人咧都話嗰個 BB 生嗰個咧係佢哋嘅。係哇，咁結果咧，哇，真係難倒呢一個皇帝。點樣判咧？點樣去決定個 BB 係邊一個女人嘅咧？咁當時啊，咁嗱，呢個所羅門王咧，佢就好有聰明智慧啦吓。咁佢就話：唉，既然係咁嘅話，就將個 BB 劈開一半啦。每人一半啦。既然你哋話呢個 BB 都係你哋嘅，咁啊將佢分開一半就最公平啦。印嚟攞刀嚟，咁咧就要劈開個 BB 嘅。咁咧嗰個咧即係嗰個假媽媽咧，佢就話：好啊好啊，你判得真係好啊，一人一半啦。但係嗰個真媽媽咧，即刻咧心裏邊邊係捨得自己嘅親生仔死啊？佢即刻就扯慢呢個唔係我噶，呢個係佢嘅，情願佢俾佢啦。係啦，佢目的希望咧嗰個嘅 BB 能夠可以活下去啊嘛。終於咧呢個所羅門王就話咧：我知道邊個係真媽媽啦。嗱，咁所以講翻咧，聖經裏邊呢個箴言咧，裏邊咧有好多係教我哋點樣去做人處事嗰種嘅道理喺度。咁我哋都好鼓勵咧啲姊妹咧，如果有時間可以從呢個章即係呢個箴言裏邊咧開始睇下，或者咧你可以發掘到好多你以前唔認識嘅智慧。冇錯啦，咁所以呢個嘅箴言咧，嗰個作者咧就係所羅門王。咁呢個所羅門王咧，佢寫咗好多呢啲嘅智慧人生警世嘅呢啲嘅說話。咁咧就係咧，如果你話我好想提升我個智慧嘅話咧，咁不妨介紹呢一本好書俾大家睇啦。好啦，時間又差唔多咯，咁我哋到下個禮拜再見啦。OK，拜拜。